14蚊一個飯啊？唔乸係啊嘛？喂，咁仲平過食沙丸喎？到底係咪鳩佬噶？平時茶餐廳都唔捨得俾咁多咖喱啊，加咖喱要加錢嘅。呢個溫泉蛋真係，哇，咁乸平，係咪預製菜嚟噶 ？Hello， 又係我阿餅。最近我同事話有間嘢食飯好平，10幾蚊一個飯盒。咪啦，睇下佢有冇門店先啊，穩穩陣陣。到啦，睇個門面又好似 OK 喎，同埋我睄到個後廚都幾乾淨。先睇下菜單，啲嘢咧就唔算貴啦，真係。一碗飯有幾多大卡標榜晒喺度，仲可以預約點單，真係好適合打工仔。嚟啦嚟啦！首先睇下呢個雞胸肉雜蔬拌粗糧飯，12蚊，仲配一隻溫泉蛋，溏心嘅蛋黃包裹住每一粒飯，米同埋粗糧嘅比例係啱啱好，仲有啲胡蘿蔔同埋粟米自帶嘅甜味。雞胸肉咧都唔怕柴，咁樣切一粒粒咧，佢已經切斷咗佢嘅纖維，唔怕韌嘅。海苔沙沙雞扒飯16蚊套餐喎，雞扒好嫩，啲菜係一滴油都冇。海帶豆腐湯又係咧一滴油都冇。配薯條咧，我寧願佢配條番薯啦，起碼我可以留嚟下午茶啊嘛。嗱好啦，咁鬼平，又到咗最關心嘅環節啦，到底係咪預製菜呢？我睇你哋入廚房睇咗啦，雞扒都係即點即炸㗎，有人聽到嗦嗦脆嘅聲。咖喱係自己調嘅定係？電子嘅，但係朝早我哋會提前開咗翻嚟調，只開啲醬汁。呢個係日式嘅咖喱，比較柔和一啲，冇花冇假。頭先睇住佢炸嘅，落脆，啲肉汁仲係鎖咗喺入邊。西芹啦、蘿蔔啦，仲有啲菇啦，攬佢呢個咖喱汁，勁多嘅呢。睇下佢幾細心，炒飯驚你熱氣，所以佢配個龜苓膏俾你。10幾蚊有一個飯，有碗湯，又有薯條，你哋覺得抵唔抵食呢？關注我。